喺140幾年前，一個只有10幾歲嘅猶太少年為生計遠赴香港，由低薪職員一躍成叱咤上海同埋香港嘅金融大亨。中華電力、山頂纜車同埋半島酒店都同佢有莫大嘅關係，但佢點解後嚟經歷多次不幸，最後更加結局悲慘呢？而經歷劫難嘅後人點樣喺香港重建商業王國，仲創辦咗嘉道理農業輔助會，造福無數香港人呢？大家好，我係原子。本集我細閱咗歷史書籍同埋資料，為你揭開嘉道理家族嘅百年傳奇。本集嘅主角艾利嘉道理出生喺1867年，佢嚟自伊拉克巴格達嘅猶太家庭。呢個家庭有7個小朋友，佢爸爸係一個商人農夫，喺巴格達周邊嘅鄉村以羊群作為信貸抵押，相當於商業銀行家。而艾利同埋其他兄弟就喺細個嘅時候被送往巴黎猶太團體開辦嘅學校學習英文、希伯來文同埋法文。但係1876年，艾利嘅爸爸突然離世，留低咗媽媽同埋一班未成年嘅小朋友，家族生意冇人繼承，經濟狀況急轉直下。喺彷徨之際，媽媽聽聞遠房親戚沙宣家族喺印度同埋中國取得巨大成功。事實上，喺1870年代流入中國嘅鴉片高達70%都係由沙宣家族控制。鴉片為沙宣家族帶嚟巨大嘅利潤，更加令佢哋得以躋身英國上流社會。為咗家計同埋小朋友嘅前程，媽媽做咗一個艱難嘅決定，就係將4個仔，包括年紀小小嘅艾利，送到遙遠嘅東方投靠沙宣家族。當時只有10幾歲嘅艾利，既冇顯赫嘅家族背景，又冇龐大嘅人脈網絡，佢懷住憧憬同埋不安，踏上前往孟買嘅旅程。喺孟買短暫學習貿易基礎知識之後，喺1880年，艾利好快就被派往更遙遠嘅香港。嗰時嘅香港作為英國殖民地，正處於鴉片戰爭後快速發展時期，充滿機遇同埋挑戰。當時沙宣家族成員啱啱自立門戶，創辦咗新沙宣洋行，急需要可靠嘅人手。艾利加入咗呢間新公司，成為一個見習職員。書籍《從上海到香港：最後的金融大帝》提到，初到香港嘅艾利攞住每個月37盧比嘅微薄人工，慳住嚟用，將一半寄到去巴格達供養媽媽。勤力好學嘅佢，好快就展現出商業天賦，迅速學習呢個龐大商業機器嘅運作方式。冇幾耐之後，佢被派往中國嘅北方，最終喺威海圍落腳，擔任沙宣洋行倉庫嘅3號辦事員。但就喺呢個時候，佢面臨一個嚴峻嘅考驗，威海圍爆發咗嚴重嘅腺鼠疫。當時倉庫嘅高級主管啱啱外出度假，由年輕嘅艾利暫管倉庫。眼見疫情蔓延，艾利果斷咁攞出倉庫嘅消毒水潑灑倉庫，仲派發俾急需嘅中國員工。主管翻嚟之後，對艾利擅自行動好嬲。艾利被召回上海總部接受質詢，面對指責，年少氣盛嘅艾利據理力爭，認為公司唔重視人命，斷然要辭職。就因為一桶消毒水，艾利離開咗沙宣洋行，踏上咗創業之路。佢兩手空空翻香港，揾到同樣喺沙宣洋行做嘢嘅兄弟，對方俾咗500蚊港幣佢，呢一筆錢就成為咗艾利全部嘅創業資金。艾利深知道19世紀末嘅香港殖民地排外氣氛濃厚，為咗隱藏自己異鄉人嘅身份，佢化名做 E.S. Kelly， 一個聽落更加似英國人嘅名，希望能夠為佢帶嚟更多機會。佢將目光投向當時嘅香港金融心臟——香港大酒店。呢間豪華酒店嘅露台係股票交易員嘅聚集場所，就好似一個非正式嘅證券交易所。對於艾利呢啲年輕人嚟講，呢度係建立人脈、尋找機會嘅最佳平台。艾利憑住過人嘅社交能力，迅速融入呢個圈子。佢同另外2個交易員合夥，成立一間叫做利安洋行嘅股票經紀公司。不過佢唔滿足於只係做一個股票經紀人。喺嗰個華人被視為二等公民嘅年代，艾利敢於打破傳統，積極尋求同華人精英合作。佢結識咗當時香港最有錢嘅商人之一何東。何東係一個歐亞混血兒，精通英文，曾經喺怡和洋行擔任買辦，累積咗豐厚嘅財富同埋人脈。艾利同埋何東係2個同樣被英國權力核心排斥嘅愛人，佢哋一拍即合，成為咗朋友同埋長期合作伙伴。佢哋將目光投向嗰啲代表住現代化嘅新興產業。由嘉道理家族成員成立嘅香港社會發展回顧項目提到，早喺1890年，年約23歲嘅艾利首次買入咗25股香港酒店公司股份。而根據公司嘅官方資料，喺1年之後，何東亦出任公司董事長，
成為香港酒店公司主要股東之一。而年紀輕輕就事業初成嘅艾莉亦開始考慮婚姻大事。喺1890年代，艾莉坐船前往倫敦，一方面尋求建立商業聯繫，另一方面都希望揾到一個理想嘅伴侶。經人介紹之下，佢結識咗羅拉·莫卡塔。羅拉出生於英國歷史悠久嘅猶太貴族，家族靠經營金銀交易所致富，而羅拉接受過良好嘅教育，熱衷於日記寫作同埋油畫，見多識廣，甚至去過印度旅行。不過佢比起艾莉年紀大，早已經過咗當時嘅適婚年齡。艾莉被羅拉嘅智慧、獨立性格同埋特別嘅經歷深深吸引，佢唔顧兩個人嘅年齡差距，展開咗熱烈嘅追求，最後兩個人成婚。而呢段婚姻亦為艾莉打開通往倫敦上流社會同埋金融圈嘅大門。喺1897年，新婚嘅羅拉拋低咗熟悉嘅一切，追隨丈夫遠赴陌生嘅香港。佢喺日記中記錄咗初到香港嘅感受，除咗巨大嘅文化衝擊，殖民地社交圈子嘅禮儀都令佢覺得好有壓力。加上香港濕熱嘅氣候，颱風侵襲又帶嚟咗人命傷亡，街頭嘅貧困同埋疫病同倫敦嘅優雅形成強烈嘅對比。但係佢冇退縮，喺4年內，羅拉生咗3個小朋友，大仔羅蘭士、二仔荷里士同埋一個不幸夭折嘅嬰兒。喺呢個時候，艾莉嘅事業越嚟越成功。香港社會發展回顧項目資料又提到，喺1901年成立為九龍半島供電嘅中華電力，原來亦同嘉道理家族有住密切嘅關係。艾莉參與投資電力呢項新興技術，係中華電力公司嘅始創成員同埋股東。而嘉道理家族亦同如今嘅香港著名旅遊景點山頂纜車有住莫大嘅關係。根據山頂纜車有限公司嘅官方資料，位於香港島嘅山頂纜車早喺1888年投入服務，成為全亞洲最早嘅纜車索道系統。到咗1905年，艾莉收購咗山頂纜車公司，佢同企業家遮打爵士同埋摩地爵士促成咗將山頂纜車由私人公司轉型成為公共有限公司。自此，嘉道理家族就同山頂纜車結下不解之緣。隨住事業嘅發展，艾莉越嚟越頻繁前往上海同埋中國各地。唔願意獨守香港嘅羅拉亦帶住年幼嘅小朋友一齊到中國。佢嘅日記記錄咗作為西方貴族女性喺當時嘅中國經歷嘅種種奇遇同埋震撼，例如暈船之苦、撞船經歷、上海高達40度嘅酷熱、北京破舊嘅街道同埋棚屋、喺街上慢慢行嘅駱駝，同埋嗰啲全身污糟、經常光脫脫嘅小朋友。喺旅途中，羅拉敏銳咁察覺到中國喺列強侵略之下嘅衰敗跡象，而日本嘅崛起令佢尤其警惕。喺中國生活咗10幾年之後，艾莉已經累積到可觀嘅財富。佢將太太羅拉同埋2個仔送翻去倫敦，將小朋友送入去英國預備學校。但係安穩嘅日子並唔長久。艾莉喺香港嘅公司，一個經理挪用公款進行投機，導致公司嚴重虧損。同時，全球橡膠價格飆升之後，泡沫爆破，股價暴跌。當時艾莉即刻趕翻香港處理危機。就喺佢冇晒辦法嘅時候，香港上海匯豐銀行嘅行長向佢伸出援手，唔單止為艾莉提供貸款渡過難關，艾莉更加利用匯豐銀行嘅資金，整合嗰啲瀕臨破產嘅馬來西亞橡膠公司。隨住1912年橡膠價格回升，艾莉唔單止彌補咗損失，更一躍成為真正嘅百萬富翁。呢次危機令佢堅定咁將事業重心轉向上海。太太羅拉亦都再次告別倫敦，跟隨丈夫遷往上海，而2個仔就留喺英國嘅寄宿學校。正當艾莉努力發展上海生意之際，中國正經歷住翻天覆地嘅變革。早前提到嗰場幾乎令艾莉破產嘅橡膠股災，就同時成為咗一條加速大清亡國嘅導火線。1910年上海橡膠股災引發咗金融危機，中國大量銀行倒閉，加劇咗清朝經濟困境，民怨沸騰，促成咗名為保路運動嘅抗議行動。呢場抗議運動再引發咗1911年武昌起義爆發，而辛亥革命最終推翻咗滿清王朝。艾莉除咗同河東等支持革命嘅華人商界領袖關係密切，而當革命領袖孫中山喺1912年到訪上海嘅時候，艾莉亦抱住開放嘅心態同佢會面。書籍《從上海到香港：最後的金融大帝》講述，艾莉嘅太太羅拉亦融入咗上海。佢被譽為全市最解放嘅外國女性，係中國最早揸車嘅女性之一，仲獲得女子手槍射擊冠軍。佢將喺倫敦嘅慈善熱情帶到上海，走訪孤兒院同埋學校，
為紅十字會募捐，仲積極咁為女性爭取權益。另外，佢堅信女性教育係推動社會進步嘅關鍵。佢同丈夫艾利共同資助咗以佢個名命名嘅巴格達女子學校。時間到咗1919年，艾利為咗令家人有一個固定嘅家園，佢喺上海最時尚嘅靜安寺路買咗一棟宏偉嘅豪宅。但就喺佢哋搬入新屋企6個星期之後，一件不幸嘅事件就降臨喺呢個家庭。小毛病大隱憂，煲呔拼自願醫保幫到你。煲呔承諾任何醫院、任何手術費用100%全數賠償，不設細項賠償上限，保證終身續保。計劃任選3種病房級別，索償期間可以揾索償專員1對1跟進，幫你安排出院免找數，服務效率大大提升。煲呔拼保費網上全城最平，更有政府認可高達8000蚊扣稅額。而家煲呔有全年最抵雙11優惠，用限時優惠碼@11NOV成功投保即免11個月保費，優惠只係做到11號，即刻點擊資訊欄連結查詢你嘅專屬保費。喺一個深夜，熟睡嘅艾利被濃煙驚醒，原來佢哋屋企着咗火。艾利叫醒羅拉同埋小朋友，將佢哋帶到安全嘅露台。但當羅拉發現同住嘅家庭女教師失蹤嘅時候，佢就奮不顧身咁衝返去火場。最終，消防員喺一個儲物室旁邊發現咗因為濃煙而窒息瞓低嘅羅拉，而嗰個女教師早已經安全逃脫。羅拉意外離世，令艾利同2個年幼嘅仔好傷心。當時一個隆重嘅追悼會喺上海舉行，而最後艾利將羅拉安葬喺上海，帶住2個仔黯然咁返去倫敦。喪妻冇幾耐之後，艾利嘅兄弟亦都喺香港病逝，留低咗一筆可觀嘅遺產，包括遍佈中國嘅連鎖酒店股份。艾利繼承咗呢筆財產，加上睇好上海嘅潛力，促使艾利三父子喺1924年由倫敦重返上海。而艾利亦決心將2個仔羅蘭士同埋賀里士培養成為家族事業嘅接班人。為咗宣告加道理家族嘅歸來，同埋向嗰啲曾經輕視艾利、嘲諷艾利妻子死亡嘅英國精英示威，艾利喺上海建造咗當時最大、最奢華嘅私人豪宅大理石宮。呢座仿照凡爾賽宮設計嘅宮殿，面積係周圍任何住宅嘅2倍，擁有可以容納50人嘅餐廳，同埋裝有3600個燈泡嘅舞廳。大理石宮好快就成為咗上海灘嘅社交中心，就連知名嘅飛行員查理斯林伯、影星查理卓別林等國際名流都曾經係座上客。艾利仲建造咗號稱係亞洲最好、最豪華嘅酒店大華酒店。同當時排斥華人嘅英國俱樂部唔同，大華酒店一開始就標榜國際化，歡迎一眾富裕嘅中國人。同時，艾利致力投身家族慈善事業，為咗紀念妻子，佢繼續資助女子學校。多年嚟，佢同兄弟亦喺世界各地，包括香港、中國內地、歐洲、印度同埋中東等地興建學校、醫院同埋其他慈善組織。佢又積極利用自己嘅財富同埋人脈，配合英國嘅外交政策，接待來訪嘅伊拉克國王同埋伊索比亞皇帝。終於喺1926年，英皇佐治5世頒授英國公民身份同埋爵士頭銜俾艾利。得到渴望已久嘅身份之後，艾利如虎添翼，再次同老朋友何東聯手，成功入股咗上海最大嘅英資房地產公司，又掌握咗英商上海煤氣公司嘅控制權，將兒仔何里士安插喺董事會。艾利仲積極咁同中國新興政治力量建立聯繫，仲同孫中山嘅遺孀宋慶齡保持良好嘅關係。不過審慎嘅艾利可能察覺到中國政局動盪，佢開始將部分嘅資產由上海轉移到香港呢個政局更加穩定嘅英屬殖民地。為咗鞏固同埋擴大喺香港嘅基業，除咗中華電力同埋山頂纜車之外，艾利建造咗淺水灣酒店。喺1928年，佢又喺九龍半島興建咗另一座更加宏偉嘅酒店——半島酒店。有遠東貴婦之稱嘅半島酒店，憑住佢奢華同埋服務，成為咗當時全亞洲最先進同埋豪華嘅酒店之一，係富豪、社會精英同埋外國名人熱門嘅社交場所。另外，艾利同合作夥伴喺九龍開發咗大片土地，興建咗豪華嘅住宅區，形成咗著名嘅加多利山。但艾利始終年紀越嚟越大，健康情況衰退，佢將家族嘅未來寄託喺2個仔身上，致力培育更具商業頭腦嘅大仔羅蘭士，俾佢逐步接管香港嘅業務，尤其係非常重要嘅中華電力公司。喺未到30歲，羅蘭士就被任命為中電嘅董事，幾年之後更加出任董事長。而相對內向嘅兒仔賀里士就留喺上海，協助打理爸爸喺上海嘅生意，
仲負責大理石工嘅日常運作同埋家族慈善事務。但就喺呢個時候，日本對中國嘅侵略野心日漸膨脹，戰爭嘅陰影逐漸逼近。喺1930年代，世界風雲色變，日軍繼侵佔咗中國東北之後，又將魔爪伸向上海。喺1932年同埋1937年，日軍兩次進攻上海，戰火打破咗上海公共租界嘅寧靜，有街道屍橫遍野。曾經歌舞升平嘅東方巴黎彌漫住恐懼同埋不安。喺動盪嘅歲月入邊，擁有特殊政治地位嘅上海，意外成為咗逃離納粹魔爪嘅猶太難民避難所。成千上萬嘅德國同埋奧地利猶太人嚟到咗呢座陌生嘅東方港口尋求生機。當時艾利對同胞嘅苦難身同感受，早喺難民潮初期，佢就同上海其他猶太領袖一齊組織募捐，為啱啱到嘅難民提供食宿同埋幫助。而佢嘅二仔何理士更加全心投入難民救助工作中。為咗幫助難民兒童，佢喺1937年創辦咗上海猶太青年會，為小朋友提供食物、藥物、體育活動。何理士甚至將屋企嘅勞斯萊斯改裝嚟接送兒童。隨住難民人數激增，佢又喺已經炸成廢墟嘅虹口區創辦咗著名嘅嘉道理學校。呢間學校唔單止為700幾個難民兒童提供咗免費英語教育，仲喺夜晚開設職業培訓課程。而何理士又會為病咗住院嘅小朋友送上水果同埋鮮花。身處香港嘅大仔羅蘭士曾經寫信抱怨弟弟將太多嘅精力投放喺慈善，而唔係專心喺家族生意。但細佬何理士就坦然回應，表示照顧難民終於俾佢揾到人生價值。不過喺1939年8月，喺日軍施加壓力之下，上海關閉咗向猶太難民打開嘅大門。喺呢個時候，已經有18000個猶太難民滯留喺上海。時間到咗1941年12月7日，日本偷襲珍珠港，太平洋戰爭爆發，日軍向香港同埋上海嘅公共租界發動咗進攻。喺香港，大仔羅蘭士親身經歷咗日軍嘅襲擊。作為香港防衛軍嘅成員，佢參與咗抵抗。佢冒住炮火，完成咗炸毀學園發電廠嘅任務，仲駕駛小艇帶住爸爸艾利同埋部分員工撤離香港島。到咗聖誕節，港督楊慕琦喺半島酒店簽咗投降書，香港淪陷。當時期，半島酒店更加成為咗日軍臨時行政指揮總部，一度改名做東亞酒店。喺1942年1月，大仔羅蘭士一家4口，包括妻子同埋2個年幼嘅小朋友，仲有年老嘅艾利同埋2000幾個英國僑民一齊，被日軍押送到香港島南端嘅赤柱拘留營。曾經嘅富豪艾利淪為階下囚。當時拘留營房間破爛，30幾個人共用一個淋浴室，食物缺乏，只有少量嘅稀粥同埋爛菜。為咗保持希望，羅蘭士同埋一眾被困嘅官員一齊規劃香港戰後重建。但體弱嘅艾利健康情況日漸惡化，而喺上海嘅兒仔何理士都被日軍拘捕。佢心愛嘅嘉道理學校被日軍接管，授課語言由英文改為德文。佢嘅屋企宏偉嘅大理石工亦被日軍徵用。喺1942年夏天，日軍同意釋放被困喺香港拘留營嘅嘉道理一家，但條件係佢哋必須要返去已經被日軍佔領嘅上海。於是艾利同埋大仔羅蘭士一家就踏上咗前往上海嘅艱辛航程。佢哋逼喺一個狹窄嘅船艙9日，令艾利嘅病情更加沉重，苦不堪言。喺抵達上海之後，佢哋發現所謂嘅釋放只係一場騙局。艾利同埋兒仔何理士被關押喺家族嘅物業大理石工後院嘅馬房，大仔羅蘭士一家4口就被送到去環境更加惡劣嘅集中營，食物爬滿咗米蟲，仲有賽狗場死狗嘅肉作為餸菜。喺被囚禁嘅黑暗歲月入邊，本集主角艾利嘅生命走到咗盡頭。喺1944年，年約77歲嘅艾利喺大理石工馬房離世。呢個由巴格達嚟到東方嘅創業家，一生經歷無數風浪，最終喺異鄉黯然離世。喺艾利離世1年之後，即係1945年8月，日軍宣布無條件投降，第二次世界大戰結束，上海同埋香港重獲自由。成千上萬喺上海嘅猶太難民，包括被囚禁嘅羅蘭士一家同埋何理士，迎嚟咗大解放。雖然戰爭已經結束，但羅蘭士意識到上海嘅未來依然充滿住變數。佢迫切咁希望返香港。佢乘搭英國嘅軍機返去被戰火摧殘嘅香港，準備重建家族基業。而繼續留喺上海嘅細佬何理士就親身經歷咗當地戰後社會混亂，通貨膨脹失控。佢經營嘅上海煤氣公司被中國員工抵制，何理士覺得灰心喪氣，甚至開始隨身攜帶手槍自衛。
冇幾耐之後，第二次國共內戰全面爆發，共產黨軍隊迅速向南推進。哥哥羅蘭士催促身處上海嘅細佬盡快出售上海資產，銷毀商業記錄。當時荷里士除咗要努力咁為先父揾一塊合適嘅墓碑，亦要應對日益惡化嘅局勢。後嚟荷里士倉促咁登上咗飛往香港嘅飛機，自此之後佢就再冇返去上海。到咗1949年5月，人民解放軍進入咗上海，共產黨政府冇即時沒收外國資產，而係採取榨乾策略，向加道理嘅公司徵收高額稅項，又組成工會要求加薪，提出沒完沒了嘅工人要求。其實荷里士亦曾經試圖通過孫中山嘅遺孀宋慶齡嘅關係，為加道理家族喺中國嘅公司尋求一線生機。但隨住中華人民共和國成立，宋慶齡堅定咁企喺共產黨嗰邊，令加道理家族最後嘅希望都幻滅咗。喺1951年，喺巨大嘅政治壓力下，羅蘭士甚至迫於無奈要將家族引以為傲嘅大理石宮捐贈俾宋慶齡，作為兒童福利基金嘅場所。加道理家族同時要向中共政府繳付高額嘅倉存費，去保留原本放置喺大理石宮嘅家私。上海嘅輝煌已成過眼雲煙，加道理家族將全部精力投放到香港戰後重建同埋發展入邊。哥哥羅蘭士以卓越嘅商業才能同埋政治智慧，迅速成為戰後香港舉足輕重嘅人物。佢大力擴展中華電力公司嘅業務，為香港嘅工業起飛提供咗至關重要嘅能源保障。喺佢推動下，電力網絡由市區延伸到新界鄉村，改善咗市民嘅生活質素。佢又有份投資興建海底隧道，改善交通。另外，佢亦資助香港大學商學院培養人才，甚至有份推動公務員加薪去遏止貪污腐敗。而羅蘭士深知道殖民地生存嘅法則，佢一方面同英國殖民政府保持密切合作，另一方面佢都吸取咗多年前喺上海嘅教訓，謹慎咁處理同中國政府嘅關係，唔公開批評中國政府，而係通過非官方渠道同國家通訊社新華社保持溝通。而相對於叱咤商界政界嘅哥哥，細佬荷里士就全力投身慈善事業。上海猶太難民嘅經歷同埋戰後大批湧入香港嘅內地難民嘅困境，都深深觸動咗佢。1951年，喺哥哥羅蘭士嘅支持下，荷里士創辦咗加道理農業輔助會。加道理農業輔助會採用一種當時都幾創新嘅模式，向新界難民農民提供小額冇利息貸款，幫助佢哋購買土地、種子、農具同埋牲畜。荷里士堅持呢種並唔係施捨，而係幫助農民自力更生。同時佢同政府合作，提供農業技術指導。荷里士呢個曾經內向怕醜嘅富家公子，更加深入鄉村，了解農民嘅需要。佢幫助農民修建水壩、水塔同埋道路。而我參考嘅書籍有提到，身為猶太人唔食豬肉嘅荷里士，為咗令農民有穩定嘅收入，引進改良豬隻，又建立合作社銷售農產品。喺往後嘅日子，加道理農業輔助會幫助咗無數難民同埋農民改善生活，為香港農業發展同埋社會穩定作出咗巨大嘅貢獻。但係喺1967年，受到內地文化大革命影響，香港爆發咗大規模嘅左派騷亂，歷史上稱為6·7暴動。炸彈襲擊、罷工、街頭暴力都令香港一度陷入恐慌。羅蘭士堅定咁企喺港英政府嗰邊，維持電力供應，解僱罷工工人。荷里士又曾經開車嘅時候遇到示威者，佢機智咁買咗示威者嘅旗幟，先至可以脫身。時間到咗1976年，毛澤東逝世，鄧小平開啟咗中國改革開放嘅大門，為羅蘭士提供咗歷史性嘅機遇。喺70年代尾，中國政府代表秘密接觸羅蘭士，邀請佢協助中國建設第一座大型商業核電站——大亞灣核電站。年近80歲嘅羅蘭士，利用自己同英國政界嘅良好關係，積極游說，最終促成咗呢個總投資達到幾十億美元嘅龐大項目。佢頻繁往返香港、倫敦同埋北京之間，同鄧小平、李鵬等中國最高領導人會晤。喺1985年，鄧小平喺北京人民大會堂再次接見羅蘭士，盛讚佢係有勇氣嘅投資者，係中國嘅老朋友。隨住香港回歸臨近，羅蘭士都積極參與香港前途嘅談判。佢被任命為英國上議院終身貴族，仲擔任香港基本法諮詢委員會委員，又審時度勢咁公開表示支持中國政府。時間到咗1993年，經歷咗家族由上海嘅巔峰到流亡，仲參與咗香港由戰後廢墟到國際金融中心崛起嘅加道理第二代接班人羅蘭士喺香港離世，享年94歲。喺2年之後，佢嘅細佬荷里士亦都與世長辭。
家族嘅接力棒傳到去羅蘭士嘅仔米高手中。第3代掌舵人米高繼承咗爸爸嘅商業頭腦，繼續領導嘉道理集團喺中港兩地拓展業務。佢維持同中國領導人嘅良好關係，仲將家族嘅酒店業務半島酒店集團打造成全球頂級嘅奢華品牌。喺2009年，米高重返上海灘，建成咗上海半島酒店。而為咗紀念祖父艾利嘉道理，酒店14樓嘅露台就被命名為艾利爵士露台，可以俾客人欣賞黃浦江嘅美景。到咗2021年肺炎疫症時期，作為中電非執行主席兼酒店集團大股東嘅米高曾經接受傳媒訪問，指政府防疫隔離嘅措施太嚴苛，就好似坐監咁。又強調旅遊業係香港經濟支柱之一，對香港好重要，當局要盡快鼓勵遊客來港。喺3年之後，即係2024年9月，已經83歲嘅米高再次接受傳媒採訪。佢向記者強調，只要身體狀況良好，而且佢喺公司內仍然有價值，就一直會喺集團做嘢，仲對個仔將來接班有信心。而隨住時代同埋經濟嘅變化，現時嘅嘉道理農場暨植物園早已經成為咗環境保育教育中心，亦成為咗拯救野外動物嘅機構之一。喺2024年夏天，我同團隊成員外出做嘢嘅時候，發現路邊有一隻仆咗喺地下，似乎受咗傷嘅雀仔。於是我哋即刻帶雀仔到嘉道理農場，令佢得到最及時嘅治療。喺100幾年前，艾利嘉道理遠渡重洋嚟到咗東方，憑住個人嘅膽識同埋商業觸覺，成功喺上海同埋香港建立咗橫跨酒店、電力同埋地產嘅商業王國，奠定咗家族嘅顯赫地位。雖然曾經經歷戰火洗禮，但家族第2代把握戰後香港嘅機遇，喺商界同埋慈善界都創下咗輝煌嘅成就，令家族王朝得以延續至今。咁你又有冇搭過山頂纜車或者到過半島酒店呢？而你又認為呢個橫跨4代嘅百年家族，未來喺香港仲能唔能夠續寫傳奇呢？